喺中山三鄉百零萬就可以住別墅啦，何必去揀洋房呢？今日睇呢一間係我哋海柏灣畔呢個1/4嘅單邊位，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呢側邊仲有地方俾我哋停車嘅，所以停車方面呢係比較方便嘅。呢一間係東北向一個單邊位嚇，咁佢嘅花園呢都相當係一個大花園嚟嘅。目前呢業主側邊已經有利用咗啦，咁我哋前花園呢邊呢仲夠細大嘅，方方正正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入間屋度睇下先。入嚟咧，呢度做咗個玄關，做咗鞋櫃喺呢一邊啦。咁業主咧啱先側邊花園擴展咗啦。咁呢邊原先係廚房嘅，現時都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喺度啦。包括我哋呢邊大廳嘅位置都係比較開闊嘅。咁咧旁邊嗰度咧就已經做咗一個大廚房同埋一個飯廳喺入邊，睇下呢個空間係唔係夠細大啊？我哋呢一間小別墅咧，一共係3層嘅。咁2樓咧就係2個房間同一個洗手間嘅。咁3樓咧露台係睇出去花園景觀，同埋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。咁呢個空間咧都係夠細，一般嘅家庭使用啦。咁目前咧佢係105方嘅，咁單邊位啦。咁目前咧係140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嘅。